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試過喺 YouTube 同大家見面啦。2025年發生咗幾件人生大事，對我都好重要㗎。第一件事呢，就係我終於搬散啦，好想同大家分享我嘅喜悅。不過搬散最麻煩呢，就一定係執屋啦，仲要執行李。而家睇返啲片啊，都好佩服自己嗰陣時點解會咁有毅力去 pack 箱執屋啊！今次搬屋呢，我哋呢就揀咗自己揸車去。你又估唔估到我哋今次搬咗去邊度呢？你哋繼續睇埋落去就會知道我其實搬咗去邊度住啦。我哋由多倫多嘅西邊一直向東邊出發，全部都係自己揸車去，中途就要住酒店整嘢食。呢個經歷呢，雖然呢就比較辛苦啲，不過真係好難忘㗎。我哋由開始 pack 箱到揾一啲租車嘅公司，跟住呢就自己揸車一路向我哋嘅目的地出發啦。搬咗嚟多倫多差唔多3年，都係住喺呢度。今次搬屋呢都有少少唔捨得啊，因為始終呢個地理位置實在太方便啦。臨走之前呢，就拍咗少少片做個紀念，之後呢，就準備我哋嘅搬屋之旅啦。搬晒啲箱去架大貨車度，搞埋我哋架私家車呢，我哋就出發啦。有啲期待，有啲緊張，又好興奮喎。成個過程呢，我哋就揸咗7日車去到目的地，當中呢都影咗唔少片同大家分享㗎。沿路呢經過唔同嘅省，都睇到好多唔同嘅風景，都算係幾難忘㗎。咁當然啦，都有啲開心同埋有啲好麻煩嘅事發生，例如好似住嗰晚嘅汽車旅館冇熱水，又或者係泊車好唔方便。不過呢啲全部都係一種經歷嚟嘅，相信日後諗返起啊，都會好佩服自己當初嘅決定啊。第二日一早起身呢，就又再準備出發啦，仲見到個好靚嘅太陽添。每一日呢，我哋就係4、5點起身，之後呢，午餐就會自己喺架車度搞掂，沿路呢，就會見到好多唔同嘅風景。好好彩，呢7日裏面呢都係好好天，所以呢見到嘅風景都特別靚㗎。我哋呢平時就係租呢啲咁樣嘅汽車旅館住啦。一朝早起身就俾佢出邊個景吸引啦。之後呢，拍咗少少片就準備出發啦。中午呢，就經過一個呢好似郊野公園咁嘅地方，我哋午餐呢，就決定落車搞掂，費事又再屈喺架車度整嘢食啦。望住個咁靚嘅景食飯呢，心情都零舍唔同嘅。好快咁食咗個午餐之後呢，我哋又準備趕路啦。揸咗幾日車之後呢，終於都入到 AB 省啦。果然係一個內陸地方，所以呢都見到好多平原，景觀呢就當然冇之前咁靚啦，不過都唔錯嘅。始終呢距離目的地又近咗啦。之後嗰幾日，因為一直都向住東邊出發，啲景呢就越嚟越靚。
之後嗰幾日揸車啊，日日都望住個落基山脈啊，真係好靚噶。佢襯埋啲藍色嘅海水呢，景觀就特別靚。你嚟睇下，咁嚴峻、咁陡峭嘅山脈，係咪好壯觀、好宏偉呢？望住佢嚟揸車啊，心情都唔同啲噶。成段 road trip 我最鍾意呢，一定係呢個落基山脈嘅路啦。而家咁樣睇返啲片啊，都覺得呢段路程真係好靚啊！距離目的地越嚟越近，心情都好期待，好興奮啊！因為知道距離自己期待夢想中嘅生活呢，越嚟越近啊！終於都到咗 BC 省啦！首先呢，我哋就會先坐船，之後呢就入去我哋嘅居住地方。去到呢度，你係咪已經估到我哋搬去邊度呢？估唔到呢，一朝頭早入去溫哥華島嘅人都幾多啊！好彩我哋呢有提早1個鐘頭去等上船咋。入過溫哥華島幾次，都已經習慣晒啦。2個鐘頭嘅船程好快就到，望住個咁靚嘅大海，心情都豁然開朗啊！因為我實在太鍾意海啦，每一次望到咁靚嘅大海呢，心情都特別平靜嘅。一去到目的地呢，我哋就去攞鎖匙啦。遲啲仲會有 room tour 㗎。首先俾你哋睇咗我哋少少嘅片段先啦。新屋嘅地方同埋空間呢，就比之前大咗好多。我最鍾意呢，就係呢個廚房啊，仲有呢個靚景啊！空間大咗，闊落咗，擺嘅位置又多咗，我真係好鍾意呢間新屋㗎。最辛苦嘅事到啦，搬屋唔係最難，unpack 返啲箱先係最辛苦啊！足足搞咗我哋成2日2夜先搞掂晒所有嘢啊！你睇下我哋2個人搬咗幾多嘢過嚟。搬完屋，執好晒啲嘢，清完啲垃圾，就準備去醫肚啦。成個 road trip 都冇啖好食啊！食飯之前呢，就簡簡單單咁拍個 room tour 俾大家睇下啦。
搞掂晒啲嘢之後呢，就出發去食飯啦。今晚就揀咗屋企隔籬嘅一間餐廳，環境好靚㗎。之後嗰幾日呢，都喺屋企附近度揾咗唔少餐廳去試下。我發覺餐廳好似比多倫多更加好食喎。喺呢度中菜嘅選擇呢，就冇乜，不過呢，大部分嘅西餐廳呢，都唔會令你失望嘅。今晚呢，就揀咗呢一間西餐廳食飯啦，影下餐廳嘅環境俾你哋睇下啦。佢仲要有啲趴條位㗎，出邊望住個大海。我都好鍾意呢一間餐廳啊！剪片剪到呢度呢，我突然之間有個諗法，遲啲可以拍條片分享下我對呢一個新地方嘅感受。搬咗嚟呢一度之後，真係發覺呢有好多嘢想同大家分享啊！個感覺同多倫多呢截然不同，太大分別啦。不過呢，總括嚟講，我都覺得自己搬散呢個決定冇做錯，因為我哋都好鍾意呢一個新地方啊。回歸返正題先，餐廳嘅環境係咪好靚呢？落咗單之後呢，我呢就出咗去出邊度影咗啲相同拍咗啲片啊。望住個咁大嘅大海，食飯心情都唔同啲啊！落咗 order 之後呢，我哋嘅食物好快就到咗啦。望到係咪好吸引呢？味道都唔錯㗎。有機會呢，都想再返去一次試下其他嘅嘢食。淨係坐喺 patio 度飲杯嘢都已經好舒服啦。食完飯出嚟之後呢，就見到兩隻好得意嘅狗仔，佢哋啊好活躍㗎，仲唔怕人添。我老公都同佢哋玩咗好耐啊，你哋睇下。今次呢條片呢，就分享住咁多先，因為實在拍咗太多片啦，我應該會分幾段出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